你有冇試過翻過深圳玩？同個 friend 翻過，有。同邊個去啊？屋企人。細個有咯，我未去過深圳，除咗過關，同我女朋友咯，個禮拜都翻去。其實我而家已經翻緊去啦。建唔建議人哋翻大陸玩？我中意食嗰啲串燒同埋打邊爐嘅。大班人都話咩平啊，嘢食好食啊嗰啲咯，咁我就冇乜興趣咯。去食下啲嘢食咯，雖然都唔知咩嚟嘅，同埋佢哋服務態度好好咯，同香港嗰啲咧，即係茶記佢求其掉個菠蘿包俾你咁樣。即係你燒肉佢幫你燒埋，跟住夾埋俾你食嗰啲咯。香港嘅服務你都知啊，同埋佢哋真係好熱誠啦。我試過真係圍裙都唔使我帶嘅，佢幫你攬埋，黃袍加身咁樣一入到去，哇！咁有冇啲顧慮啊？如果翻深圳？好多呢啲衞生嘅問題咯，我覺得我就唔太建議。始終係雖然佢係話平，但係佢好多質素都唔太好。即係對比嚟講，真係冇乜優勢咯。增加翻多啲嘅支付方式啦，即係好多鋪頭咧，到而家都係淨係收 cash。有錢就係香港好啦。